啱啱由於某種關係嘅嘢，所以咧我哋就而家變咗下部 part，有個向前進嘅嘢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！好驚啊！哇！頂影錯方向。哇！好驚！有嚿咁嘅嘢。哇！唔俾行嘅，搞錯啊！好，佢話行呢邊嘅。咩啊？錄緊片，冇嘢做。哇！明代海防。我哋睇下嗰以前嗰啲人啊。明代海防。哇！明代海防，明代海防都係。清代海防，第一次鴉片戰爭，英治時期，日軍侵港，認主班人咯。咁要行住先啦，你慢慢影啦。各位留意唔該晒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我哋一個禮品店。哇！大佬，我喺防博物館就係買玩具，有冇搞錯啊？Slenderman。好，咁我哋行翻出去先。唔嬲啊！好，我哋嚟到明代海防嘅區啊。16世紀嘅明朝葡萄牙海員咩事 ？Marco。我一陣間先睇下少少其他嘢先。咩啊？16世紀嘅明代士兵咁嘅樣嘅。哇！火炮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啊！有個明金咩啊？明金賜明鎧甲。有個咁嘅嘢，明清武官嘅鎧甲。咩啊？等陣先。清白綢鎧甲衣啊！好煩啊呢啲嘢。葡人入舊，倭寇為白，倭寇係代表日本人咁解啊。明代嘅廣東好多大炮，周圍都係。廣東沙船。好，我哋嚟返啱啱嗰度，俾人封咗嗰度。好，我哋嚟到清代海防啦，18世紀嘅清代軍官啊。好得意。好樣衰啊！個樣又樣衰喎。哇！咁鬼大頂帽啊！冇咁大個頭，唔好戴咁大頂帽啊！話丁公啊，叫丁公咁得意嘅。咁鬼得意呢度。好樣衰大佬，我唔知啊。周圍噪音，唔好介意。有啲唔知咩喺度。廣州市橋。好，咁我哋第3 part 再見。咁我哋分遠少少啦。第3 part 再。